香港芭蕾舞團喺我哋嘅製作啦，同埋喺我哋營運方面咧，一直都係堅持可持續發展嘅。例如我哋嘅製作或者係我哋嘅佈景咧，喺製作之後咧，我哋都會堅持零調戲嘅。香港芭蕾舞團咧非常榮幸咧獲得香港城市大學人文社會科學院嘅邀請，我哋就創作咗今次嘅《永續迴旋》呢一個作品嘅。呢 Third Paradise 嘅概念咧，就係希望倡導人啦、自然啦同埋環境點樣共生嘅一個可持續概念嘅。其實今次 Fashion to Reconnect 呢個展覽背後嘅靈感咧係同舞蹈有關嘅。咁當其時我即刻就諗到跳舞好出名嘅香港芭蕾舞團啦，同埋佢哋一直都好支持可持續發展呢個理念，同我哋成個主題都不謀而合嘅，所以我哋就揾咗佢哋去合作。咁我今次咧好高興能夠同香港芭蕾舞團合作，係用呢個 Pistolato 設計師嘅 Third Paradise 去做咗一個展品。呢個展品其實好特別，係將香港芭蕾舞團嘅舞蹈員用過嘅鞋去重新去編織咗出嚟。咁咧係亦都係支持翻我哋呢個可持續發展呢個嘅信念。呢個嘅世界嘅可持續發展係好重要嘅，同時亦都展示到其實文化創意咧係好闊嘅。我哋由呢個時尚到我哋嘅表演，到我哋嘅一啲嘅生活裏邊嘅體驗嘅一啲設計，其實都可以連貫上嚟，去將呢個文化嘅創意去表達出嚟。